請所有尚未登機的乘客從速前往登機閘口登機，航班即將開出。謝謝。成個閘口冇晒人，等埋啦，細佬。哦，唔該晒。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好驚啊！最尾嗰兩排啊，俾晒你啦。上機啦！上機啦！上機啦！好緊張，好緊張。哇，好熱啊！細佬，我行咁快啦，影幅相先啦。哇，唔好行住啊，好 Q 熱啊！我知道你們都為什麼不走了，好撚熱啊，好熱啊！熱唔係問題，主要係塞住。又焗。我都入咗嚟啦，你而家等埋我嘅。係啊。一個人去曼谷玩啊？醒水嚇？唔係，你都唔一個人啊，都算係。不過有個堂手跟住我今次。哦。去邊度玩啊？芭提雅？唔係，我睇農場。哦，去做生意。唔好講生意咁嚴重啦，睇下有啲咩唔使香港嗰個咁辛苦啫。都係嘅。香港屌辛苦啲。有啲老友都過咗嚟泰國呢邊做生意，開酒吧、開餐廳。都係賺得少，但係有用得自在啲，開心啲。咁難辛苦。即係香港就太壓抑、太壓迫啦。冇計啦，太細又貴。係啊，租金貴、人工貴，咩都。其實香港人都幾好啊，可以話走啊走，又可以去泰國住，又可以日本住，係啊，都平啦，算好好噶啦，真係。精喎！係啊，所以我次次上飛機肯定最後先登機。啊，醒水喎！我都係嗰隻嚟喎。係啊，次次都係。費事喺條輪隊度，跟住幾日等嗰啲放人哋張嗰啲。冇錯。除非你前排。即係前排你唔介意登幾個，不過例牌都係都係出邊。最後太熱啦，佢點都要等埋你先可以飛㗎。你尤其是你有寄艙行李，你 check in 晒佢嗌咪都要嗌多2聲，等你到先飛得。啊，起程啦！機票咧，細佬，家姐，攞嚟。攞晒嚟得啦。細佬，快啲企喺度。家姐影唔影？細佬企喺度，快啲企過嚟。企呢度，快啲企過嚟。好。等爸爸行先。最後排。尾二。呢個係最後喎。係啊，60份。最尾同尾二啊。係啊，唔該你 ，thank you。唔該。等等，而家要等人哋擺埋行李先。同埋阿樓啊。